大家好啊，我哋 Stickmans Workshop 啊，話咁快呢，呢個 OL 必備神技系列呢，其實就到最後一集咯喎。咁最後一集我哋講啲咩呢？就講 drop down list。咁呢個有咩用呢？其實係方便大家去揀嘢嘅時候會方便嘅。咁究竟點樣做呢？咁我哋而家就望一望咯喎。做 drop down list 呢，其實有幾個方法嘅。咁最基本呢，有兩個啦。咁第一個呢，就直接喺 data 裡面攞個 list 出嚟。咁第二個呢，就係慎防喺個 list 裡面呢，多過一個重複嘅選擇，咁可能就做翻個 private table 啦，或者做翻啲 formula 啦，咁令到嗰啲 data 係獨一無二嘅，咁先至做個 list。咁點樣做呢？我哋首先呢，就撳 data，之後呢，你會見到一個叫做 data validation 嘅嘢，咁你就撳入去啦。咁之後呢 allow 嗰度呢，咁你就要撳 list，咁之後呢，佢就會有個 range 俾你揀嘅。咁我哋就首先呢，揀咗直接從 data 嗰度攞資料先。咁我哋撳咗啦。咁你會睇到呢，其實佢會有重複嘅，同埋有好多 space 啊。咁你會見到啦，呢個係其中一個問題啦。咁唔緊要嘅，咁我哋仲有另一個方法。咁第二個方法呢，咁我就示範用 private table 做俾大家睇，容易啲。咁就做咗 private table 啦。咁同樣地都係一樣啦。喺 data 嗰度撳 data validation，咁之後揀 list 呢，之後個 range 呢，咁我就今次唔揀晒咁多啦，我就揀某部分。咁我揀咗啦，咁揀咗之後呢，你就會見到有一堆 data 啦。咁我而家呢，就示範，如果喺啲 raw data 裏面改咗啲嘢，咁我例如啦，我將 blueberry 改咗做 banana 咁樣啦，咁你會點呢？咁我之後撳 refresh，咁撳完之後呢，我哋再睇一睇個 list 咯喎。睇完個 list，咁其實你會睇到其實 data 係更新咗嘅。呢個 drop down list 有咩好處呢？呢個 drop down list 係其實就係方便你揀嘢咯，你唔使次次都要揀好多嘢或者輸入好多嘢咯。咁當然啦，你話個 list 裡面，我有好多 data 嘅喎，好多唔同嘅選擇，咁我咪一定要用呢個方法啊？咁呢個就睇翻你嘅需要啦。另一樣嘢呢，呢個 data validation 呢，有兩個 function 嘅。喺呢個 list 以外嘅 data 呢，你打落去呢，其實佢會幫你 filter 到嘅，佢會有個 error message 俾你彈翻俾你聽，呢個 data 唔啱喎咁樣。當然啦，你可以更新翻你個 list 啦，或者其實你發現原來我個 data 真係打錯咗喎，咁其實佢就有個咁嘅好處，可以幫你去 filter 到一啲嘢咁樣咯。咁呢個就比較簡單啲嘅。如果你係想下載翻呢個 drop down list template 呢，其實 click 翻落去下面呢，其實都可以下載噶啦。我哋呢個系列呢，就暫時告一段落啦。如果大家有啲 Excel 小技巧想學嘅話，都係留言俾我哋嘅喎。咁我哋嚟緊呢，都會有啲進階少少嘅技巧同大家 share 嘅。咁想留意翻最新嘅進度呢，咁唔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撳隔離個鐘仔啊。咁我哋今日就係咁多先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